熱得滯，好熱啊！黐線。今日嚟到英國東南部嘅雷丁，試呢間好有港式情懷嘅餐廳 Take Your Time。未試佢哋嘅食物好唔好食之前，我就俾佢哋嘅特色姆斯頭冰塊吸引咗啦。由曼城嚟到 Reading 揸咗幾個鐘頭車，3點3啱啱好，梗係要嘆翻個下午茶啦。呢間餐廳除咗有特色嘅香港美食，仲有鋸扒同埋唔同嘅西餐食品。今日嚟到 Reading 嘅 Take Your Time， 要試佢嘅沙爹牛肉公仔麵，但係煲仔上喎。哇，靚喎！煲仔上係熱啲啊！我仲試埋佢哋嘅叉燒煎蛋飯配葱油，試下個叉燒先。叉燒啊，好叉燒啊！咁同我哋食過咁好味嘅叉燒啊！好，幾錢啊？多謝你25個8飛。你咪唔日2